反饋，咩叫反饋？就係 feedback response 係嘛？當你食咗啲嘢覺得好味喎，你嘅反饋就係多啲介紹人去食，寫啲好嘅 comment 係嘛？當人哋幫助你，你就要識請人食翻餐飯作為回報，呢個叫好來好去多謝有感恩。相反，人哋幫咗你，對你有好處過，俾咗你有利益過，係嘛？未必一定有利益，就可能係人哋幫過你，係嘛？Give you a lift，係嘛？方便咗你，你不但冇回報，亦都冇感恩，咁咧，人哋就覺得唔舒服。咁慢慢咧，你就冇人會幫你嘅，你就趕走晒啲貴人，係嘛？相反，人哋幫咗你，你有回報，係嘛？好來好去嘅話咧，咁咧就貴人咧就越嚟越多啦。呢個係一個循環嚟嘅。有好多人咧都係淨係識拎，就唔識 give。咁咧呢啲人咧就係冇人，下次咧就冇人再想幫佢第二次嘅。所以就係唔好唔記得，識攞嘅時候都要記得要有正面一個 positive 嘅 feedback，positive 嘅反饋。所以就係話好來先會有好去，好去先會再來。正面嘅反饋咧，正面嘅 feedback 唔一定係讚嘅，因為可能你食完間餐廳或者你做完一樣嘢係有需要改進嘅，對方畀一啲正面嘅反饋畀你，咁聽落去未必係好嘅，因為佢會指出你嘅錯處，指出你應該要改進嘅地方、改善嘅地方。咁佢都係想你好啫，唔係佢連反饋都唔會畀你啦，甚至乎你話已經做得好好啦你。咁所以就係話，我哋畀正面嘅反饋之中，就算對方做得唔好，我哋都係畀積極嘅反饋，而唔係畀負面嘅反饋。點解啊？因為我哋其實都係以自己為中心嘅，正面嘅反饋咧，條路就越走越闊，相反就越走越窄。